後嘅一個追一個，哇！3秒，你咁擲落去，係啦，好嘅，快波，快波，後邊，後邊。 球員13，我哋13，大家好，4秒進攻。阿龍呢就要嚟，落去地轉邊，後邊啊，去，大一，手波，攞啦，一球，後邊好，拖一球，後邊攞一球，開球，係路，去邊啊？去邊啊？得啦，插足，打得，見佢，手波，阿力，個住，落氣，咁拍我要打開咯。開波，老波，住射得。手波，墊飛，好嘅，勾血，做啲騎頭。喺嗰邊啦，而家幾多分啊？42-37。唔好意思。喺左入嚟啊！阿龍，起身嚟。後邊，放落去，你仲開兩隻腳。時間落去。係咯，兩個邊，係啦。開波！去繼續，後邊，快去！阿力，跟波，你睇，翻嚟啦！喂，阿龍，翻嚟！神啲人講啊，你喺度諗你慢慢嚟用，你成日喺呢個位喎，我係都埋，所以你追唔到，可以上咯。今次你慢慢走翻嚟打，歐兄嚟緊，我成日都嚟緊啊，係啦，喂，嗰邊啊，過嚟啦，啱啱球你喺度縮咩啫？你蝕咗波咯喎！或者而家你咁樣人士你又得㗎？係預備，繼續係預備，1、2、3，好冇？6分12秒，叫我 call。44-37，馬斯領先。好，打得。
起身！爆啊！爆！你自己都試下啦！唔要啊，唔要落氣。你試下先啦！唔緊要啊 ，OK 啊呢球。壓力！哦，多咗啦，真係第二個都分開啦。落起係嘛？落起，歐氣，舉隻手啦，喺你成個頭。出邊個啊？白色5號餐飯。五號。白色5號餐飯。白色5號餐飯。阿龍。阿龍，阿龍，可能一早掹嘅。隻手面喎，一手掹隻手唔係射埋啦係嘛？哦。咁樣乜啦？我係話後邊。係啦，慢慢慢慢㗎，佢哋係冇。可以貼白邊。哦，阿龍好波。係啊，呢個牛底喺度牛底嗰幾個點嘅？落翻啦，歐龍你落翻去啦！出翻嚟，出翻嚟。4、3、good day，換人，換咗個底啦，換咗個底啦，睇住啦喂！換咗個底啊，睇住啦！喂，慢慢猜啦，慢慢猜嚟打，慢慢猜嚟打，冇氣換人，冇氣換人。時間仲有幾多啊？猜住打，猜住打，下波。 4分13秒俾叫。喂，換啊！回山，哇哇！佢揾緊人交啦又。緊要 ，OK 得咯。OK 啦 OK 啦。緊要。白色5號4分。天包。水泡。兩次。舉手。右縮歐嘅。成個鏟㗎又。係。幫手夾。喂，犯規。點啊？呢球真係大。4-1，球包。帶出嚟。打。定住個拍啦，定啦，追！一個停下先，後面我波，我波阿龍，去晒哇！後面，一仔後面，阿龍，埋啦，一個要埋啦，係啦，勾嘅，埋，阿龍對，係走啫，睇會唔會落雨先啦？佢話我打波啊嘛。着中8秒。中埋又係啦，俾位 OK，手波，手波，呢個風喎好似話。埋一嚿，4-1，勾，拖慢啲。 4-1，你落去大餐，你落去。蔡8號，最後2分鐘，帶過嚟。叻仔！喂，4-1咧，啱啱嗰下咧喺邊個賣嘅先喺部上，賣到先喺部上，你嗰嚿你係先喺部上，慢咗啦，落已經出咗去啦，你要升到先，同一時間喐啊嘛，你出你又升，你傳咗波都已經 cut 咗你哋作入去啦。喂，會慢慢打進去，會插波。
佢拉唔開。嗰幾多啊？幾多啊？好埋啊！今次係咁嘅喎，喂，手好得啦。太多，太多。1分49秒，你冇呢個同我講。黃色前場開，Tommy搶埋去 Tommy。所以我自己 carry 咗嚟㗎。知我送俾你喎。哇！快減價班啊！手機手啊！對晒手對成波。急㗎啦！急㗎啦！佢急㗎啦！急㗎啦！我最幾多站？佢哋又俾我打。乜啦？唔緊要，喂，去晒。係穩人，做攬。幫手衝上賽埋號。上波！上波！哦。阿力。呢個要埋一路。必須，歐氣，必須。佢俾壓力，你要出半隻，要落起隊。得啦，一個隊，Tommy隊，揀石㗎啦，唔要慢啦。即係我會整翻，即係如果我可以合翻對面。阿點換全部換曬，換隻歐軒射罰球。頭先會係有換剩一個射波啊！我哋會。係啊，點換下歐啊！出嚟啊！你都換啦，要入馬後添。翼仔後啲，翼仔後啲。籃板啦喂！好波！換啦！做一個啊！歐文啊！歐文！哎呀！你就 keep 翻。跟你呢個聲。我要 P 㗎啦。係用少一個落場。係咪？我開咗波，但係少一個落場。係 T 咯，冇 T 多㗎嘛。哇！我第一次嘅，我都係試，唔係 T 我成日都見。壓力係啦，騎頭，阿晶，唔係阿晶，翼仔埋去。阿姐，雙腳跳成。哇喂，好強！翼仔44秒，係波4-1啦，翼仔。係波啦，翼仔。喂，起我啦！喺街上咧，翼仔你等個波，翼仔。你班個波，翼仔。波，翼仔。係波。出啦！係波。係波。翼仔轉身啦！去晒！喂，有冇唔講啦？我從眼面先飛我啊！好兩幾個佢都唔打。喂，掟四，我係
跟住叫佢咧托完係一路推一路托，佢係托住推，托完先推，今朝我演練嘅，係咪啊？一路托一路。係啊，應該要一路托一路推先正確係嘛？隻仔攞翻先，哇！講嘅，隻仔啊，隻仔啊，成個呢個我，阿仔轉身，隻仔，隻仔啊，係行行，俾啲時間。